我細個信咗主，咁我信咗主咁多年，咁我喺教會有侍奉。最大嘅 challenge 就係提到福音嘅大能，即係咪我真係相信福音嘅大能？第二就係我有冇經歷過福音嘅大能？無論做事工又好，或者我哋去做一啲關懷又好、門訓又好，福音個位置喺邊一度呢？我覺得有一度好好提醒呢，就係福音唔係一個階段，而係福音帶嚟嗰個嘅所謂震央嚇，對你一路以後嘅生命嘅影響，係咪只係為咗一啲事工，或者為咗要增加人數？通常呢個係我我哋會諗到就係希望增加人數，但係呢班人增加人數裏邊，呢班人嘅生命係點樣咧？即係福音對呢班人有幾大影響？我係咪真係去將福音帶到俾呢班人呢？咁我希望 CDC 而家開始，我哋喺北美嚟到去做呢個基地，咁希望對北美教會有啲嘅影響啦，一個 movement 係咪啊？但係呢個 movement 我哋都希望推出去，超越咗喺北美範圍。我希望可以去到我哋南美啊！最重要就係即係呢一個嘅運動係帶嚟教會真真正正得到福音嗰個大能，咁最終係帶到一個復興到當地嗰個嘅城市。